講到夏天，防曬係一定唔少得嘅。除咗有我哋嘅化學防曬，仲有必不可少嘅就係一切物理防曬。平時咧我自己係會買好多個防曬冰，就有唔同嘅顏色、唔同嘅款式，會配搭唔同嘅衣着。今日要同大家推薦嘅呢個防曬咧，佢係用邊絲嘅面料，摸上個手感咧係好好嘅，冰冰涼涼，好絲滑，仲好透氣，唔係嗰種好厚實嘅布料。而家咧30幾度，差唔多40度，用佢嗰陣時咧，你唔會覺得好焗啦、好熱啦，因為你見到佢唔係嗰種貼膚掹緊，而係呢一種寬鬆嘅設計。同時佢有 UPF50+高倍防曬標準，可以有效咁樣幫你去阻擋紫外線。加上佢係加長版嘅版型，手指呢度會有個指套，咁咧就可以幫你保護埋你嘅手背啦，手背都唔會被曬黑。顏色都有好多嘅，除咗有我最中意嘅白色啦，仲有呢一種粉粉嫩嫩嘅綠色同埋米黃色，男男女女都啱用。記得啦，呢一個天時一定要帶好物理防曬嘅任何物體先好出門。